Hello，又係我敗家。今日呢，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呢，見到面前呢4隻 Labubu 啦，咁就係 A 一 set 嚟嘅。咁我一路都好想抽到呢個紅綠燈啦，咁但係次次都抽唔到，但係抽到我都好想要嗰幾隻。咁於是者老 Best 呢就買咗一盒送俾我，佢話佢覺得呢個係，其實佢買咗2盒㗎，佢話俾我聽嗰盒已經唔係啦，所以佢就冇俾我啦。咁呢盒佢覺得係㗎啦，都已經咁，所以睇下係咪呢一隻，咁大家幫我一齊見證下，坐下先，不如，因為我真係冇信心啊，就算聽聲點樣坐呢一 set 嘢咧。都覺得係唔知邊隻先至係啊，所以我就放棄咗啦。我就覺得，因為其實你問我係咪 must 嗰隻又未至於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已經抽到啲最靚嗰幾隻。月姬喎，大家一齊緊張下，噔噔噔噔，咦，噔噔噔噔，仙人掌好 OK 咧，嗰啲真嘅啲植物咧，我永遠都係一種極佢都會死嘅，咁所以呢個唔錯啊，都好得意嘅。呢啲植物呢度咧，呢個係玉玉植物咧，佢係毛茸茸㗎，咁都好得意啊。咁擺埋佢哋一齊，so far so good啦，係咪？咁佢哋都襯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